新閪音呢件事咧，其實你哋又唔使咁樣針住嘅。我唔係唔知你哋講嘅新閪音係乜閪音，你哋係咪一啲人情世故都唔懂嘅咧？如果人哋本身係心知肚明，但係又要專登咁樣去創作呢種以身入局、擦邊加熱度嘅做法，又係唔係應該抵讚呢？嗱，如果佢本身係唔明嘅，出咗街先至通街俾人笑，拍板嗰個未必有事啊，下邊做嘢嘅一個二個就會俾人恭喜發財到正閪音咁噶啦，生性啲啦你哋嚟。無論你哋係正能量定係新閪音，口號係點一回事，內核係點？難道我哋唔知咩？嗱，某程度上咧，我覺得我哋大部分人咧都係知醜嘅，都係識得分場合嘅，知道有啲嘢咧可以愛嚟講笑，但係咧係唔可以擺喺台面嘅。並唔係我成日喺評論區見到嘅咁樣，你識條鐵咩？嗰啲係粵語文化瑰寶，唔講啊，根本冇靈魂噶。嗱，當然其實而家能夠熟練運用並且係唔會令人反感嘅代表會有林雪，就我係一個歌手嚟嘅，知其言又知其所以然嘅，以前有詹叔。我笑你碌嘢笑笑笑，笑得真奇妙妙妙，佢出係真係細到蚊，俾我成日笑。件事係值得探討，但係值得探討嘅並唔係喺個口號出街前睇起身，似乎創作團隊裏邊係冇一個本地人能夠提出呢個諧音會惹歧義，冇人提又幾咁出奇呢？我哋唔通唔知呢啲係惡趣味咩？不在其位卻謀其政，點提啊？我覺得最應該探討嘅係，咱們這些在文化線上的官方機構，是不是應該要多提拔任用一些真正懂行的人，或者在一些重要決策上組織一些民間文化的顧問團體，幫忙參謀參謀。至於我哋自己本地人要捍衛甚至提升粵語文化嘅地位，就更加應該識得分場合、識大體，咩時候講係無傷大雅，咩時候閉口不提，你哋冇理由唔知㗎。你哋青春一代咧就應該叫做唔係作為老母，成日滿口老母咁樣去教訓個仔，究竟佢老母係教訓緊個仔啊，定係佢老母教訓緊個仔個老母呢？咁人哋老母，你講嘅佢老母，咪就係你咯？點讚啊正能量！